Karen 姐姐坐監7個月嚟到香港，仲要還債，究竟佢喺印尼經歷咗啲乜嘢，先要付上咁大嘅代價？大家知唔知道，我哋啲姐姐飛學港之前呢，都要喺印尼嘅 training school 住7個月，個環境真係有啲坐監嘅。老師話我哋要習慣香港嘅生活，所以唔俾我哋食早餐啦，一日淨係可以沖涼1次，又要慳水，所以我成日匿埋喺廁所扮屙屎，其實我偷水沖涼嘅。跟住老師揾我咧，趴半個廁所嘅，我屙屎啊！佢唔信任我屙屎，因為翻到嗰啲瞓緊個香水嗰個咧，跟住我乖乖地說我死死，老師等我好耐，跟住我出門口咧，老師即刻罰我嘅。佢哋朝頭早5點起身報操同打掃係好基本，但原來佢哋呢7個月入面係唔可以出街，而且每個禮拜得星期日先可以玩電話。嗰陣每個姐姐都要交個電話俾老師，我扮冇電話，都係我偷偷地收埋到夜晚全部瞓咗覺咧，我偷偷地玩電話咧，跟住我老師知道電話個光咧，即刻聽到我電話咧，聽到罰我嘅。其實佢哋喺培訓學校，除咗要學廣東話同訓練佢哋打掃嘅能力之外，仲要有煮餸考試。如果做得唔好，隨時俾老師罰唔准食飯。住喺一個咁嘅環境已經熱到想死，但你以為捱完7個月就完？其實嗰7個月培訓嘅錢全部係 training school 借俾我哋嘅。到咗香港打工之後咧，就7個月人工都係攞去搵錢，真係好辛苦啊！每一個姐姐明知咁辛苦都要貼錢去坐監，就係為咗嚟香港打工搵更多嘅錢去改善屋企人嘅生活。成日都有好多觀眾問我哋有負責任嘅 agent 可以介紹俾大家正好嘅姐姐，我一定答你係 Elanet Agency。因為 Agent Karen 係會親自飛去印尼各大最好嘅培訓學校同差唔多培訓完嘅姐姐 interview， 佢會細心了解佢哋嘅背景、心態、諗法等等嘅嘢，為求幫香港嘅僱主挑選最優質嘅姐姐。而且佢哋公司仲有超多就快完約嘅姐姐俾你即時任揀。Karen 仲會好細心咁同僱主交談，從而幫你揾一個真正適合你屋企嘅姐姐。真至捱得過 training 1次嘅姐姐，嚟到香港一定會好珍惜你屋企，因為佢知道呢份工得嚟不易，就好似我咁樣，所以我先一路睇睇嘅。我哋將啲嘢同埋 Karen 個 contact 擺咗喺下面caption，大家記得 follow我哋嘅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